各位 YouTube 嘅新嘅網友大家好啊！咁首先咧就要包容下小弟把聲先，呢兩日唔知係咪可能有啲攰啊個人啦，咁咧把聲咧硬係開唔到，咁啊聽起嚟有啲咁樣辛苦，但係咧我都盡量咧就將個音調咧調得舒服啲嚇。咁啊，琴日嘅11場馬咧就開咗咧係呢個熱浪啊，一共咧就有8隻大熱門 win， 就一隻咧都跑第二，即係等於咧9隻大熱門喺11場入邊咧都入咗去，即係嗰個熱嘅咁個位置嗰度啊。咁啊，亦都相信咧，如果玩熱門嘅馬迷咧，當然就好開心啦。咁但係當然咧，有部分嘅熱門咧都係臨尾咧喺出閘前咁樣係經過精準嘅計算咧，咁啊好似有個水晶球咁睇到咧，砰砰聲飛如雨下咁樣係得手嘅。咁呢個都冇所謂啦嚇。咁最緊要咧，咁嗰啲都係算係實力馬。咁啊古靈精怪嘅咪每一次都有噶啦，咁啊唔可以講太多噶啦。咁啊你古靈精怪，我哋就知道咗，咁啊睇下你下次點樣去處理咯，繼續跟進佢啊，定係斷定咗佢係唔得啊？要重新去檢視一下究竟隻馬值唔值得跟進啦嚇。咁啊，琴日咧幾位騎師表現係突出嘅，周俊樂啦、巴道啦，特別係潘明輝啦嚇。咁啊，原本禮拜三哇係真係所向披靡嘅布文咧，就突然之間就失咗靈。咁我哋嘅人造冠軍百佳哥亦都咧係琴日就贏唔到馬啊！咁呢個其實係好正常嘅。你比賽以前股東嚟都唔係成開贏馬嘅，係有好多馬跑，但係咧有啲馬佢亦都唔等於一定係佢騎上去咧就一定係立即有機會贏，佢都要通過股東嚟跑下佢啊，翻嚟同馬房改善下佢啊，咁樣先贏嘅。咁有啲馬咧，你見到佢改善跟住贏咧，咁咧呢個就係跑馬，好正常嘅，熱我哋都接受嘅嚇。好啦，咁啊，琴日11場馬。第一場就5班1400步逐高手，咁啊你落翻到周俊樂度跑翻，根本一開始杜婉欣喺1400已經跑得最好嘅路程，咁啊轉倉翻過嚟，人哋還原基本步，亦都唔係好似潘頓咁樣擺喺前面嚟到跑，咁啊順利贏出咯。咁唔知算唔算強配咧嚇？咁啊其實1、5、16啲4馬金鑽精靈啊、飛海旋啊，咁以前咧就算喺潘頓年代咧，霍雲星都夾到呢隻馬嘅，咁啊反而順善寶啦今次奇怪咯，唔落飛回飛，咁就真係跑唔出水準啦。發光發亮咧唔係放前嘅，放前呢馬輸，呢馬一定要留後跑。咁啊諗住減咗啲7磅擺黃杯你放前，錯咗知恩圖報越嚟越近噶啦。咁啊亦都呢一隻咧。美神來就已經係差唔多700-800好啦，咁啊第二場咁啊去到呢個4班1400，咁其實咧潘明輝呢度咧加埋佢自己有5隻馬揀，咁我估計佢應該唔會揀錯，最終我用呢隻馬25倍嘅馬膽就拖翻呢啲13啊、9啊、7啊啲，咁啊當然順利勝出啦。咁呢個你唔好，即係你可以唔好當我講嘅事實啦咁唔緊要嘅。咁我哋從來都唔馬後炮嘅。咁只不過我覺得潘明輝喺處理呢啲14檔馬跑1400咧，你唔係得一個 plan 嘅。隻馬針出嚟，如果針得好，我會點跑；針得唔好，我亦都會點跑。你唔係都針出嚟拉後攞內欄，希望有位喺直路衝上嚟。如果你今次針得咁好，點解你唔一出嚟嘅時候跟住前面嗰啲繼往開來啊？喺前面跟下先，等啲馬群散開咗，你喺中間個馬群入，咁你唔使每次一開始就蝕咗咁多馬位嚟追，咁唱60都死啦，係嘛？好似你盛世威風係你跑開嘅，竟然而家換人輕鬆贏，係嘛？龍奧玲瓏咁呢啲睇晒㗎啦，冇咩特別，正常呢場馬應該文武全能，我覺得應該跑到第2嘅機會應該高，因為你翻嚟而家輸
兩個馬位，但係你睇下由出閘再全途嘅走位，輸咗幾多個馬位？咁啊呢場馬咧就挺受宏利啦，啲馬一路我哋都有留意住噶啦。咁啊繼往開來啦，咁啊叫佢夾啦，繼續留意住先啦嚇。咁啊有啲馬根本就即係都完全冇水準嘅，好似呢啲馬官萬象應該罰翻10萬8萬呢個練馬師，根本你隻馬都完全冇競爭力嘅，攞出嚟做咩？去到第3場同益時咪一樣咯，你俾周俊樂跑咪跑翻晒水準出嚟咯。嗱，潘明輝以前亦都跑過風火行雲，今次姚本輝好駕輕就熟俾翻佢，咪 OK 咯。但係潘頓嘅青雲龍區直路嘅處理，嗰種肉酸嘅法嗰個程度咧，大家有目共睹啦。第4場勁沙塵，前2個禮拜嘅禮拜3，如果呢隻馬已經係俾巴道，你估廖康銘可唔可以破到或者平咗谷草野馬一晚一個練馬師贏6場嘅紀錄咧？我相信得咯。咁呢啲就好明顯噶啦嚇。咁啊展鴻志呢啲竟然隔夜一路熱門，但係到職場一路都大熱門噶，就變咗勁沙塵大熱門，合理啦，合理嚇。咁春風萬里，咁睇下我哋呢位已經成咗大師傅嘅黃志雲，你睇下直路啲功架真係慘不忍睹嘅嚇。咁霍雲星亦都慘不忍睹嘅，越嚟越咧開始有啲不進則退嘅感覺嚇。好，去到第5場，咁呢場咧直路賽，咁我自己就唔係好信呢隻大愛無疆，咁重磅啦，排外檔啦，咁諗住出唔到嚟就塞死啦，點不知咦奧爾文呢場騎得好喎，又出東方係咁啦，呢隻直路專家啦，左至傳奇又係咁咯。潘明輝，我喺 YouTube 頻道講潘明輝成身馬都好惡嘅，咁隻都得嚇，哇精彩用場。其實咪應該停翻10個8個月會好啲咧？大家留意下呢啲馬，嗌到嗱全程點騎，問都唔問，提都唔提，講都冇講喎嚇。咁就話最尾嘅時候有啲小雜咁樣啲咁多外閃啫喎。但係全程佢嗰種方式嘅策騎演繹，簡直係不知所謂啦嚇。好，第6場呢個中大校友會杯。勁勇黃區喺神推鬼拱你讓我讓之下，咁爆咗個34倍熱門。咁而家何濟如嘅馬係開始漸漸咧不為大家嘅即係支持噶啦，即係所以佢啲馬開始普遍冷噶啦。但係當然如果佢啲馬係有實力咧，佢嘅騎功係 OK 嘅，咁亦都可以幫大家贏到馬嘅。再睇翻蔡明紹跑馬一無是處，係冇黑，最終呢個爆竹又係咁拉後邊攝個內欄，就希望有個摩西分紅海嘅鏡頭會出現。但係你有你嘅期望，咁實際上亦都再一次令馬迷失望啦嚇。好，去到第7場啦，天天近好臨尾，哇飄如雨下。巴道呢啲馬跑得好啊，之前潘頓嗰啲跑在邊呢？原來呢啲馬後追係仲好過前領嘅。瑞木亦都係換人，即刻注入咗活力喎，跑得亦都相當好啦嚇。烈焰光芒原本大熱門㗎，臨尾就俾天天更好追過去，不過不失啦。呢啲馬亦都係跑翻第3咯。但係千尺風就失望嘅呢啲馬嚇。但係千尺風失望嘅，另外咧，你知我保亦都失望嘅，但係你當呢場馬佢冇跑過啊，當實戰草集啦，好嘛？第8場極上沙龍，我冇覺得呢隻馬贏有意外，我亦都唔介意個時間贏起嚟係唔夠之前嗰個3班嘅14萬。我淨係有興趣知，你估呢隻馬幾時會強行編配俾我哋嘅人造8屆冠軍呢嚇？開心三寶、霍宏星、班德禮，你哋問下良心，你哋點樣跑呢隻馬？特別身力好，你全程跟喺個極上沙龍嘅後邊，又點樣可以反先呢？
聞住個囉柚跑出一條直路。加州熱浪出閘竟然開慢閘嘅，梁家俊嘅戲都係屎㗎啦嚇！好啦，第9場咁啊，勁進輝煌公司馬隻隻掹住，燈膽將軍都跑咗7成水準嘅，睇嚟健康唔差嚇。最慘就當然啦，梗係呢啲咁樣嘅時時歡欣啦嚇。咁啊，大家參考下我嗰個 view 一條短片，睇下我點樣形容佢，係準備入呢個體育學院灣嘅時候拉到隻馬，即係等於你長期一邊剎車就一邊踩油門，抹到死啦！呢場好假，唔好作進，咩馬都唔需要跟進。第9亦都一樣啦，富耀景西贏咗，點解唔追究翻上場？點解佢唔放呢？放咪樣係嘛？咁啊，我自己喺 YouTube 度咦係咪全世界都1、2、3、4？最終真係1、2、3、4，咁啊加埋隻7，可惜就冇5重彩。如果唔係咧，我極力推薦嘅紅衛光輝跑第5咧，就5重彩唔中啦嚇。咁有睇錯嘅，最緊要贏，唔可以避免嚇。咁但係富耀景西嘅贏，我覺得競賽小組應該問話咯。尾場升班上嚟，班德禮一樣贏，黃金騎士安都睇嚟咧係要原來擺喺前面跑好。咁如果啲馬下次如果又再擺喺後邊輸，競賽小組又會唔會問話咧？係嘛？開心勇區一直都係有好表現，轉咗倉之後都係跟前跑嘅，點解呢場會留後咧？好多問號符號，真係唔知競賽小組點解可以縱容呢啲陣上面咁唔連貫嘅演出啊？對你嘅投注額一啲冇幫助，我哋只係輕鬆提下你啫嚇。好啦，記住平和基金咧就有個電話提醒大家，千祈唔好沉迷賭博，嗰個唔係訂閱我呢個頻道嘅 VIP 嚟嘅，1834633，希望用唔着呢個電話。咁啊，大家記住娛樂投注，星期3全例夜宴，聽晚咁啊 YouTube 嘅直播，我同 Sabrina 再同大家見面，再見。